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大家最近係咪喺社交媒體入邊見到類似嘅圖片呢？冇錯啦，咁原來咧就會可以根據你張相啦，再分析翻你適合乜嘢髮型啦，或者唔適合乜嘢髮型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眼鏡款式咁樣啦，如此類推，好多花款噶。咁今日咧教大家一件去整呢個報告出嚟，睇下自己適合戴乜嘢眼鏡同埋乜嘢髮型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就去翻 Google Gemini 啦，咁打開 Gemini， 跟住咧我先揀一張相，咁譬如呢一張相啦，就係我跑步嘅時候嘅一張相嚟嘅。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將一個指令貼落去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識嘅話咧，用自己嘅指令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要方便，就當然去複製我俾你嘅指令啦。咁我會貼喺啲 Facebook page 啊，或者下面啲留言區嗰度。咁大家咧冇必跟住嚟抄啦。咁連佢有啲奇怪呢啲格式多一點嗰啲咧都跟埋啊！好啦，咁複製咗佢啦，過翻 Gemini 嗰邊啦，貼翻啱嗰個指令落去。咁呢度咧揀翻快速就可以噶啦。咁繼續啦，咁佢就會根據我呢個指令啦，同埋偵測我呢個樣啦，咁去分析一下。咁最後咧就可以產生一個報告。好，咁大家望得到啦。嗱，今次貼出嚟之後，你見到心形面啊、中性暖色啊、自然中分咁樣啊。咁你見到啦復古圓框眼鏡啊、威靈頓框啊、金屬啊，咁呢啲咧都係比較適合我嘅面型啊，加埋頭髮咁樣啦。咁你話其他都 OK 嘅，咁大家望得到啦。咁至於一啲不建議、不適合咧，大家都好明顯見到，都真係幾唔適合嘅。同樣啦，髮型都係一樣啦 ，upload 翻自己張相上去，咁另外咧貼翻個文字落去。嗱，咁你有冇戴眼鏡都好啦，佢會跟翻你個樣嘅。但係如果剛才整眼鏡嗰個咧，建議你用一個冇戴眼鏡嘅相嚟做嘅，咁唔會遮住塊面啊嘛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嗱，咁你見到咧就有我自己嗰個面型啦，有嗰個髮質啦，咁都係 AI 估嘅啫，咁但係冇乜所謂。咁佢會建議翻，大概乜嘢髮型係會好少少嘅咧？乜嘢係 OK 嘅咧？咁乜嘢係避免嘅？咁當然佢呢度咧適合嘅其實可能會有好多種嘅，咁亦都會根據你每次張相有唔同咧，可能都會有唔同，甚至咧你可以連續整2-3次嚟睇一睇，邊啲係你即係佢呢度講最適合之餘，你自己又最接受得到嘅。嗱，今次咧係另一種結果啊，因為適合你嘅髮型可能係有無數咁多嘅，唔適合你嘅都無數咁多，咁所以每次同一段文字叫佢生成完之後咧，佢都會俾一啲新嘅建議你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鍾意我今日嘅片嘅話，記得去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翻我嘅頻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